早幾日咧，啱啱影完 BMO Marathon 啊！我咧係時候咧 upload 一啲相咧上去睇下咧，大家可以俾到啲咩 comment 我嘅，等我揀幾張掉上網先。睇下邊個俾啲意見我先吓，就係得啲 like 㗎，係好多人 like 嘅，不過冇意見嘅，咁我唔知道點樣可以改善嗰啲相喎。究竟有冇人可以俾到意見我嘅咧？大家好，我係輔導人嘅張醫生。咁頭先我講個例子咧，可能咧大家都已經咧係可能遇見過嘅嚇。好多時我哋影一啲相翻嚟，無論係人像相又好，旅遊相又好，翻嚟嘅時候想擺上網，分享俾攝影同好睇，然後咧想睇下有冇啲意見可以做得好啲，又或者邊張相咧係有啲咩要留意嘅地方啊咁嘅。但係大家咧網上嘅朋友咧，可能係太過客氣啦。往往可能淨係俾個 like 啊，一啲好簡單嘅 comment 都冇講到咧，張相咧可以點樣改進嘅。咁今日咧，我咧就會介紹幾個嘅 AI 工具，去試下用 AI 辦法去幫大家去評相嘅。好，我哋馬上去一啲例子睇下。今次咧，我有3個例子，頭嗰2個例子咧，主要用 Google Gemini 咧去評相嘅，而最後一個咧係教大家咧喺 ChatGPT 嗰度點樣去照片有啲嘅改進嘅。要評選一啲照片咧，其實咧諗到咧，第一步我哋要做咧就係上載所有我哋想評選嘅相片嘅。喺呢度咧，我感謝咧我嗰啲攝影嘅朋友阿賢咧，借出去10張嘅雀鳥嘅相片嚟俾我做一個示範喎。當我哋已經上載咗呢10張嘅照片呢，咁係時候呢，我要打入一啲嘅指令，去教佢點樣呢去評選相片。喺呢度呢，我就打咗有7個嘅準則。呢啲嘅準則呢，都係我請教好多嘅前輩同埋我自己多年嘅經驗得出嚟嘅。因為呢，我想實質啲比較呢10張照片之間嘅一啲嘅好壞。咁所以呢，我就喺指令嗰度呢，就加入要為每一張照片呢去打分。0呢就係冇咁好嘅，而10呢係最好嘅滿意嘅分數。而呢7個準則呢，分別係主體係咪好突出呢？即係話雀仔呢喺張相嗰度係咪好吸引你嘅注視啊？主角係咪好清楚咁喺張相嗰度表現出嚟呢？咁第二就係一啲眼神同埋一啲神態啦。咁你話雀仔都有眼神同神態，有時咧影得雀鳥相多嘅朋友咧都知道咧，有時有啲反光咧，的確係喺雀鳥嘅眼睛嗰度咧係可以反映到眼神嘅喎。咁呢啲相咧當然就係可遇不可求啦。但如果你影得到咧，都係唔錯嘅。所以喺呢度咧，我亦都加入呢個條件，就係有冇眼神光啊，同埋照片咧有冇反映到佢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嘅。第3個準則咧就係光線嘅運用啦。好多時我哋影雀仔相咧都會咧出現咧一啲曝光過度嘅情況，特別係出現喺佢翼嗰個羽毛嗰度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睇過我之前影雀鳥嘅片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喺早上嘅較早嘅時間，又或者黃昏嘅時間，去避免出現呢啲陽光過曝嘅情況嘅。第4個準則咧就係構圖啦。影開雀鳥相嘅朋友咧，通常都會預鬆少少嘅，然後喺數碼黑房裏邊做裁位嘅。呢個準則咧就係睇下攝影師喺裁位嘅時候會唔會擺一啲適當嘅位置去吸引人哋注視嘅。而第5個準則咧就係一啲嘅攝影技巧。
影雀鳥相嘅時候，其實首要條件呢，就係要對焦正確啊！你對雀仔嘅眼睛要對焦正確，而且飛行時有一定嘅速度，快門亦都唔可以太慢，所以呢，要影到一個清晰嘅飛行姿態都係好重要嘅。第六個準則呢，就係一啲嘅背景同埋環境嘅營造。影雀鳥相冇錯，主角一定係雀鳥，但有時我哋都需要注意呢背景同埋環境嘅氣氛，例如咩天氣啊，我哋都要表現喺個照片度嘅，令到人知道呢究竟呢個雀呢係喺咩情況下拍攝嘅。而最後一個準則呢，就係創意同埋個人風格啦。畢竟呢，攝影都係藝術嘅創作。你會唔會呢？永遠都係用快門對住雀就咁影就算呢？其實拍攝雀鳥呢都有好多嘅方法，例如可以用一慢嘅快門 pan 鏡跟住隻雀影啦，利用一啲好多嘅留白做一啲特別嘅構圖，呢啲呢都係一啲創意嘅做法。你睇下喺 Gemini 嘅平台嗰度呢，輸入呢7個嘅規則。你睇下，一陣呢就會有晒所有嘅 comment，每張照片咧細緻咁樣打分同埋俾意見嘅。你話係咪好厲害呢？利用 Gemini 軟件去為照片評分呢，喺呢度呢，我會建議大家用佢個 Pro Engine 去做，因為始終呢，用 Pro Engine 呢，佢呢嘅評分呢都會比較細緻啲同埋準確啲嘅。最後呢，我再次感謝我呢位攝影朋友阿賢呢，借咗10張嘅雀鳥相片呢，係俾我呢喺網上面做評審嘅示範嘅。如果大家對阿賢嘅攝影作品有興趣嘅話，不妨到以下呢個 Facebook 嘅網站去加佢做朋友嘅唄。好啦，睇咗阿賢嘅例子之後呢，係時候呢，我呢都試下我評選下我啲相咯喎。我就將我呢以往去旅遊嘅一啲嘅旅遊嘅照片10張啦，就上載到 Gemini 嘅平台。相信呢大家都估計到㗎啦。喺呢度呢，我呢就設定咗一啲嘅規則去評選照片嘅。我為咗咧去了解咧每一張相各樣嘢嘅優劣咧，我咧亦都叫 Gemini 咧喺每個項目嗰度咧打分嘅。如果你問我咧一張優秀嘅旅遊攝影相咧應該包含咩元素，我就毫不猶豫咁都會答你，呢張相有冇帶你去旅遊嘅感覺啊？其次咧就係一啲光線嘅運用、構圖啊、色彩嘅配搭啊。同埋個畫面可唔可以表達到人同埋嗰個地方嘅關係嘅故事性呢？當然一啲基本嘅技巧，例如呢張相係咪曝光正確，張相係咪清晰，見唔見到細節嘅位置，地平線係咪水平位，呢啲咧都係我哋考慮之內。最後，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有冇個人嘅風格啦。個個都係影呢個景，你有冇你自己一個獨特嘅角度去影呢啲相呢？我哋將呢啲法則呢輸入去 AI 平台嗰度，你睇下一陣就已經見到一啲好細緻嘅 comment，而且每個都有分數嘅，所以我哋以後評相啊，我哋用 AI 平台都好足夠㗎啦。如果呢，大家想知道我剛才嘅例子，我所定嘅規則究竟係點樣寫嘅話呢，歡迎大家隨時 email 我去索取我以上嘅一啲嘅資訊，我會電郵俾大家㗎。我會將我個聯絡電郵呢擺喺描述欄，歡迎呢各位互相嘅切磋同埋交流嘅。我喺度呢分享少少我用 AI 平台嘅一個心得啦。其實用咩 AI 平台呢都係唔重要嘅，係最重要呢就係你懂得點樣去 set 一啲嘅限制俾佢，同埋誘導佢點樣去做出你心目中所理想嘅效果。呢個係重中之重嚟㗎。頭先呢，我係用 AI 嘅平台呢做咗2個一啲 AI 評分嘅示範。而家呢，我用另外一個 AI 平台 ChatGPT 呢去呢做一啲實質嘅照片嘅一啲改進嘅一啲嘅方案。我首先都係上載咗3張上次我同 Emily 影嘅照片啦，
分別喺構圖、調色、創意同埋攝影技巧上面咧，睇下有冇啲改進嘅地方嘅。你睇下輸入幾個簡單嘅指令，你睇下 ChatGPT 咧已經咧係產生一啲改善嘅建議，而且咧裏邊有埋咧數碼黑房點樣去調校咧，佢亦都有一啲嘅建議喺度。每個建議咧都十分詳細，你可以落機咧去真正咧去調校張相嘅。不過咧，意見就還意見，好多時咧呢啲人像相咧都好主觀嘅。不過有意見啊，總好過冇意見啦。大家如果有機會嘅，不妨都用我呢個方法去試下點樣去改進張相啊。最後咧，我叫 ChatGPT 咧喺呢3張照片裏邊揀咗最好嘅，結果咧佢就揀咗第3張，因為咧佢話完成度最高嘅。佢亦都俾咗好多唔同嘅方案去點樣改進呢張相嘅。喺呢度咧，ChatGPT 咧提供咗一個調色嘅改善方案，令到第3張相咧更專業、更似雜誌級嘅質素嘅。咁我揀咗呢個方案之後咧，就見到下面咧有詳細點樣去調色啊、光暗點樣調校啊，同埋唔同 color channel 嘅一啲嘅 adjustment 啊，你都見到好清楚咁樣去解釋嘅。你可以根據佢提供嘅步驟，一步一步咁樣調校張相嘅。咁你會問啦，可唔可以咧將頭先調校嘅一啲嘅程序，呢啲嘅步驟變成一啲 preset 啊？其實咧係可以嘅。咁你睇下下面，咁佢已經咧有一個 preset 嘅方案，去教你咧點樣喺 Lightroom 裏邊咧做一啲嘅頭先剛才所講嘅調校嘅一啲嘅 preset。你跟住去做咧，咁咧你就可以做到佢要你想你改善嘅效果㗎啦。相信認識我 Dennis 嘅朋友都知道，我嚟緊9月份咧喺列治文公立圖書館咧有個非常黑白嘅攝影展啊。咁其實呢啲相咧，全部我都係用頭先我剛剛介紹嘅一啲嘅評分辦法，由我300-400張嘅精選照片挑選出嚟嘅。所以咧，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記得過嚟捧場喎。好啦，頭先咧透過一啲 AI 工具嘅一啲嘅示範啦，咁大家都見到啦。AI 工具咧實質上可以幫到你咧，去真係可以俾到 comment 你張相，同埋講出你需要改善嘅咩地方嘅嚇。咁啊 AI 工具都的確係唔錯嘅嚇。咁咧有好多朋友咧就問我，究竟我係咪要學多啲嘅 AI 工具啊？咁會唔會多啲嘅人俾 comment 我咧？咁我覺得就咁嘅。AI 工具咧就有好多隻啦嚇，咁其實咧都冇話每隻都有佢唔同嘅特點啦嚇咁嘅。咁其實你需要最重要嘅一樣嘢咧，係點樣去俾一啲規則佢，點樣去限制住佢嘅做嘢嘅一啲嘅方向咁樣嘅嚇。我哋幾時都係需要咧。去街住咧啲 AI 嘅工具，啲人係走噶嘛嚇。咁如果你俾得一啲規則啊，同埋一啲嘅準則去俾得清楚嘅，我相信佢做嘅嘢咧唔會差得個人好多嘅啫嚇。咁啊，甚至好過人添嚇咁樣嘅嚇。咁好，咁今日咧個變電咧介紹呢度。咁啊，如果你喜歡 Photo One 呢個頻道咧，請你免費嘅訂閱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講解同埋介紹嘅，麻煩你 comment like。同埋 share 俾其他中意影相同埋中意一啲科技嘅朋友喎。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㗎啦，拜拜。